咁你今日咧就俾大家睇下個進展啦。呢一紮全部都係新生嘅頭髮嚟嘅，係啦，即係豎起嗰一紮，係啦，即係豎起側邊睇呢一紮，全部都係新生嘅頭髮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繼續搽啦。同埋，即係頭頂嘅頭髮好明顯多咗，即係新生嘅頭髮多咗。盡量，我依家就2、3日先洗一次咯，即係一個星期大概洗2至3次度啦。即係要睇下我忍唔忍到咯。我有時忍唔到嘅，咁有時忍到嘅。我覺得我最高紀錄係4日先洗一次，係算係最高紀錄㗎啦。側邊呢度都好光啊啲頭髮。咁啊，我呢啲頭髮係天生斷啊啲頭髮，即係好脆弱咯。咁後尾我就 search 啲資料話減肥你唔可以咁低碳咯，低得太緊要咯。咁我應該低得太緊要，所以佢咪甩好多頭髮啦。當時成個地下都係頭髮嚟嘅，我都唔知點算啦。當時後尾先知道，我唔可以完全唔食澱粉質嘅，係要食㗎。即係所以大家如果減肥咧，唔好唔食澱粉啊。其實好矛盾嘅，你食咁多澱粉又會肥，咁啊大家要小心啦。如果你做緊168同埋或者低碳嘅時候咧，如果你甩頭髮，你就要食多啲澱粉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側邊係少咗嘅。以前冇咁少啊，依家感覺上好似好多啊，因為我亂髮，所以你唔覺嘅。但係如果你睇翻我單獨拍，即係影相嗰啲相咧，你就會見到好嚴重㗎。我啲即係呢一度後邊呢一度其實好嚴重㗎啦，禿得好緊要。所以點解我會想拍片咧？就我知道有好多人，即係好多女士男士都遇到即係甩頭髮嘅問題。即係我相信唔止我一個咯，有好多人。咁我想試呢個 product 得唔得？如果得嘅話，真係可以讓到大家都有咁嘅，即係揾到一隻產品係 work 咯。我用咗好多產品㗎啦，米樂啊嗰啲咧，全部用過㗎啦，買足1年嚟用啊，陰公都冇用啊，都係咁禿啊。咁我係遺傳嘅，我全家都係頭髮好稀疏嘅，我算多㗎啦。咁啊，我屬於係亂啦，我啲侄仔啊都係亂髮嘅，好好笑啊！我相信如果呢個我嘅頭搞得掂啊，真係可以即係推薦呢個 product 俾大家用。我相信可以幫到好多人。但係依家感覺上冇咁光啦，雖然都係仲係好光，但係同之前比咧係好咗好多㗎啦。唔知你哋睇唔睇到我整咗啲即係嗰啲毛毛咧出嚟啊？呢啲就係新生嘅頭髮，我以前冇嘅。以前啲即係冇呢啲頭髮。呢一橛呢啲全部都係呢一橛全部都係新生嘅頭髮。我之前冇呢啲嘅，係呢一紮係新生出嚟嘅，比我想象中快好多啊！呢一紮係啦，你見到咧呢一紮係啦，咁會唔會好啲啊？咁樣睇係啦，一橛，哎呀，
呢一度咧有一紮，係啦，一紮，後邊仲有呢紮，呢一紮，係啦，呢一紮，好多頭髮新生出嚟嘅。好啦，咁樣睇咯，咁樣睇就多啲咯，係啦，豎起。但係因為我攣咧，你唔係好覺啦，咁樣就覺咯。